嗨，又翻嚟啦！我哋嚟到第3集。咁上集咧就講到我哋揾咗幾隻 Pokemon 啦，跟住之後法拳狼就話要整呢條路啦。咁但係咧，我哋有啲岩石又唔係好夠，嗰啲乾土又唔係好夠。佢金色嘅喎呢個波，探寶器，尋寶器喎，地下嘅位置喎。可以去尋寶啦！擅長揾嘢嘅 Pokemon，你係咪又要入去淋花啦？花海啊，今次係會啊！博士日記啊！紅蓮鎮嘅田野調查有好多收穫，同各地嘅 Pokemon 博士討論完之後，令到我有好多研究嘅靈感啊！似乎有好多人擔心最近氣候異常嘅現象會對 Pokemon 造成啲乜嘢影響呢？沿路發現咗一隻好細嘅藤蔓怪啊，佢受咗傷，仲好虛弱，所以我用傷藥同佢治療，跟住佢就黐住咗我啦，細細步嘟嘟嘟嘟嘟嘟嘟咁樣跟住我後邊，我有啲煩惱啊，應該點算好？唉，佢應該可以做我個孫嘅好朋友嘅，咁我就帶咗佢翻屋企啦。哦，原來藤蔓怪係博士個孫嘅朋友。你可唔可以唔好一我玩嘅時候就俾我淋水啊？都揾到啲嘢喎，佢話。等陣先。你撳實等佢吸落去咪得咯。嗱，我落咗去上唔翻嚟。咩？你打啲岩石咪得咯。你真係好適合做嗰啲保育工作嘅啫。環保署就係爭我。你試下走上個墳墓度睇下會有啲咩？擺放可以。喂，佢可以攞走佢嘅盤喎，係咪啊？咁咪買佢咯。有蠟燭喎，係咪點火啊？咁你個蠟燭上面點火啊？真係可以攞走佢㗎。借嚟用住先咧，嗱，係咪先？咁消火龍係咪要火啊？佢話要暖啲啊嘛，俾個火佢咯。喇叭牙係咪話要嘢食啊？係啊，咁你咪，請問點解要俾翻佢咧？你係咪想今日發惡夢啊？咁你都點唔着支蠟燭？叫阿邊個過嚟咪得咯？你叫消火龍過嚟啊？係啊。咁你叫佢過嚟啊？即係過完你就借佢翻去啦，借走佢啦。可唔可以尊重一下個墓地啊？啊，個墓地會唔會就係博士個墓地嚟㗎？你應該可以用佢啊。OK。哇！哦，用食獸。心臟同大腦都好細，主要都係胃。OK，佢有咩能力啊？Hello，佢擅長收納啊。OK。但係佢中意濕嘅環境喎，佢隔離咁大個火堆喎。結束啦，俾你啦，起好啦，一定會睇係嘛？
起啦起啦！佢攰到企喺度瞓覺啊，陰公。好啦，完成了啦！喂，係你唔使理佢噶，佢啱橙色喎，佢完成啊！你應該要起張床俾你自己。你唔使啦。喂，佢有嘢想講喎，佢哋完成了啦，見唔見到啊？釣魚喎，雖然好嘈，總有一日啲人類一定會返嚟㗎。你唔好瞓住啊！你係咪有啲咩問題？一齊行啦！你後邊嗰個係咁講話完成咗喎，你唔要理佢啊？係啊！擺家具啊，擺3個仲要，仲唔可以一樣嘅嘢啊！知道冇問題。我想問小火龍跳唔跳到上去？你就爬到上去啫，佢冇得爬喎。你不如試下睇下有冇仲黏土你身上。吓？做咩斬爛佢啊？你睇下你身上有冇黏土？唔係啊！又點樣唔係啊？我有黏土咁又點啊？擺下邊咯，你擺下邊，跟住佢咪可以爬上嚟咯。佢有路行咯未？哦，咁呢一度都行。再擺咯。哦，好咯。呢個位？係啊，跟住上面唔係側邊，撳住 L 呢個後邊呢嚿。咁佢呢度咪可以行咯？係啊，但係你都唔夠。得嘅。有個 Kira Kira 嘅氣息喺後邊。咪幫我點火啊 ！Thank you， 你做得好好啊！拜拜。跟住咧，冇啊，走啦！個墳墓有得互動喎。拜拜。你想跌落去啊？你唔睇路。呢度有個 Kira Kira 嘅氣息。要有花花圍住個墓地啊！哇！我最唔想睇嘅嘢啊！以前呢，有個故事呢，就係格拉格拉同埋卡拉卡拉個故事啊。可唔可以攞走佢啲花？應該唔得。你試下居合可唔可以居佢？咩居合啊？係咯。得啊。可以居佢啊！企喺嗰個後邊，墓地後邊咯，係咯，呢度咯，同隔離嗰邊咯。有隻 Pokemon 搖緊。哇！女王啊！你條僆喺我屋企隔離啊！
個花開會生隻女王出嚟，有咩用㗎女？R 採物同揾嘢啊！你啱啱需要嘅揾嘢可以靠佢啦。拜託啊！佢揾你啊！甜蜜蜜啱啱樓下有喎，我哋得2隻啫。樓下有啊！啱啱你奇種子嗰邊嗰個草有喎。啊，唔係用技能咩？我叫緊你。生咩啦？哇！咁多挑戰嘅又。哇！我多咗好多嘢喎，2000蚊啊！我哋有可以買嗰啲咩啊？小包包喎，不如買咗個小包包先咯。唔係有嗰啲棲息地買咩？咁但係佢隨時開個顯示物喎，買咗呢個先啊。好。OK， 跟住棲息地嗰啲，可以整紅磚喎。可以唔使住啊。遲啲整靚靚先至。買晒佢咯。火堆，一嚿草，一嚿石。海嚟啊！乾草台、乾草凳 ，OK。哇！板車未做到住，板車未有得搞。燈有啦，台有啦，爭個急救箱。花咧？種子嚟啫喎。哦，咁唔使。咁快買呢啲做乜嘢啊？你唔係話要遲啲先知道？我哋咪要買翻個盤啊！係啊。你張床唔使買住啊？又啊係喎，買埋3個家私啊！夠唔夠位擺啊啦？一定夠。買咗好少少嘅床俾自己啦，好心理。嚇？呢張好過嗰張啊？哦，好咯。買塊鏡咯，跟住買個裝飾品咯。冇台喎。咁冇啊，是但啦，返去啊。冇存貨佢係，即係要自己整咯。咁啊，自己整咯。
有蜜糖啦，有蜜糖啦。誒，而家撳個 X 可以即刻出黃啲嘢。佢棲息地呢度，擺地下都得啦。係啊。棲息地如何？誒，冇得問喎，佢係咪發現咗啦？已經係啊。係啊，佢自己發現咗啦。後邊咧，後邊有藤蔓啊。轉頭先，去咬下先。野餐籃嘅材料，哦，普通咗佢仲係擺多個啦，咁麻煩㗎佢。喂，北邊乖，做乜嘢？俾禮物我哋。尋寶啊！好玩啦！咁啊，尋寶係點用㗎？喂，你飛到我冇得飛㗎喎！喺呢度下邊啊！啊，咪叫成功咗啦咁。好似唔係喎。啊，成功咗啦，原來係。佢等緊你啊！唔好意思咯。咁我哋係爭邊個？誒，佢居住環境係冇啦，應該。拜拜。佢需要休息嘅地方喎。佢棲息地喺邊啊？一開波嗰棵草啊！哦，佢需要休息嘅地方，咁咪整多個乾燥地方俾佢咯。又唔想擺咁靚俾佢喎。擺啦，呢張凳咯，呢張床咯。喺上邊咯。咁咯。喂，老波，我擺咗你想要嘅嘢啊，你睇下，夠唔夠大啊張床？哇，好 Q，唔係講笑，唔係講笑。好 Q，
佢又肚餓，點解你成日肚餓㗎？啊，邊乖做緊乜嘢？因為肚餓，諗成熟嘅紅蘿蔔，好似有喎，但好似得一碌啫喎。有好多碌。哦，攞啊！哦，又聽你講係，玩，點玩㗎？左同右就得㗎咯。OK， 黑白，左定右？左。錯嘅。黑白，左。哼，仲未有一陣間，有，哼，知你攞嘢啦。你又問好乜嘢？我擺家私入。你要擺家私3個係喎，咁我哋整咗嘢先。OK， 整。入咗去先，入咗去，我哋應該夠家私。夠家私咩？我哋間屋咁細，點解好似？嗱，我哋擺咗塊鏡先，鏡就擺呢度啦。有冇得打斜放㗎？冇。咁張床。仲可以擺咩啊？積木。搞掂。得啦。好慘。哇，好得人驚啊！成堆人攏住我。我要好似人類咁擺 ，OK， 收到你嘅。咩嚟㗎？慶祝要點慶祝啊 ？OK， 要問下佢。帶埋佢去啊！突然咁問慶祝係要做啲咩嘅呢？博士都唔知。慶祝人類都係點㗎？係啦，就諗到食物啦。唔係咁，係色彩繽紛嘅食物，又係我整嘅應該。不愧係博士啊！色彩繽紛嘅食物，薯果。又係我做嘅，慶祝極都係我做嘅。你同尼克有咩分別？尼克會問你攞錢，佢好似同我攞勞動力喎。啱啦，嗱呢隻小火龍識做啊，識做。識做嗱，識做，唔使我做，啱嘅。呢啲先叫慶祝㗎嘛。哇，佢好似嘔咁款喎。哎呀，攬晒。有冇事啊？Oh no！緊要啦！咁樣再咁樣。彩色嘅布。
噔噔噔噔噔噔噔，係支旗啊！立 flag。OK， 可以。多謝你。喂，佢真係好似咧水汪汪嘅眼神咁望住你咁啊！哦，插旗。OK， 即刻啊，仲要即刻插旗俾你睇。我覺得呢度太多 Pokemon。插去邊啊？插旗。OK， 家陣可以即刻翻返去。一動。哦，仲有一個無限地加。你瞓得咁超啊？咁你都瞓到？我欣賞你。如果我一片草咧？起歪咗添。呢度太多 Pokemon。起埋嗰2粒佢啊，唔該。哎呀！一片草係唔會有任何嘢發生嘅。OK。開心咯，佢哋咪開心啲咯，幾開心。佢話俾阿邊個聽？邊個啊？而家邊個唔開心啊？唔係啊，話俾博士聽，你搞掂咗啦，拆咗旗啦。博士。寶可夢中心。我早就知啦。犀利啊！可唔可以真係幫我一件事啊？建造模組，應該可以再整。哦，原來係咁。人類可能翻嚟，會唔會我做喬伊小姐啊？我覺得佢係咁立 flag，唔係，佢喺度畫餅咯，係因為人哋一定會翻嚟㗎，但係佢都唔知。閣下一定做到㗎，我係咁諗。就拜託你啦。環境等級升級。哦，環境等級升級，我咪真係要將嗰班人。OK。咁我咪要實驗佢哋嘅願望啊！咁啊，佢要幾多隻 Pokemon 嚟做啊？需要擅長重塔嘅 Pokemon， 揾到佢先嚟幫手啦。岩石嘅話，你想去邊啊？而家都有啲得閒嘅。喂，你想去邊啊？另一邊有啲咩 ？OK。好啊。好啊。你真係可靠，我哋衝啊！帶佢，衝啊！等陣先，等我收翻埋啲嘢先，收唔到啦。你想過嚟？我車厘龜有水啊！喂，你跑得快過我喎。沙灘舒服，咁你不如搬過嚟住啦。佢驚有菇，多謝你帶我過嚟，唔使客氣。我而家要做啲咩？標啊！我到啦。有咩用啊？
夢島唔知咩我知啊，帶你去夢島。夢島係素材店嚟㗎。包喺我身上，即係一間屋得㗎。我3個火堆，好，好，咁我喺一刻波個島度整啦。博士做咩啊 ？OK， 收到你嘅。今集就嚟到呢度啦，都識咗好多人，整咗好多嘢啦。哦，好啦，中意呢條片嘅記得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 同埋 comment。下條片再見，拜。